今日我哋要進行嘅呢，就係呢個無面超人 Exido 嘅食玩嘅開箱。咁呢，我喺亞馬遜上面買呢，就係1600 yen 左右嘅。我先頭呢，就以為佢係得1盒嘅啫，點知原來發到過嚟呢，係整整有8盒嘅。跟住 Exido 就得1盒，副騎呢個就得2盒，輔助裝備呢兩個呢，就分別係3盒同2盒。咁就一個個開箱先。呢個呢，好啦，咁一共呢，就係呢4個。咁就一個個音效俾大家聽下啦。好啦，咁啊整體就係咁啦。第二個。就係咁啦。